你而家收聽緊嘅係《發條貓年代記》，一個有關生命時事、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好，歡迎大家收聽《發條貓年代記》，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咁都講得有啲厭噶啦，即係我唔係呢個生病途中，就係前往生病嘅途上咁樣啦。咁keep 住呢2-3個星期都係即係感冒完咗啦，跟住又有呢個熱水爐事件啦。熱水爐事件之後咧，就連續又開始有呢個腸胃炎咁樣啦。咁努力緊嘅啦，係 fix 緊嘅。咁原本錄另外個台嗰啲即係有約朋友錄訪問啦，然之後regular 有啲 solo 嘅 content 咧都有啲慢啊。咁都冇辦法㗎，都要處理咗公司嘢、屋企嘢，咁其他嘢先至處理到網台嘅嘢啦。咁今日想講咩咧？今日咧想講有個朋友問咗個問題，都早1個星期到㗎啦。咁照同大家再講一講啦。個問題講咩咧？就係話即係 AI， 即係有啲年紀大少少嘅朋友啦，就唔好熟悉 AI 嘅。咁到底 AI 佔我哋而家有幾大 impact 咧？咁到底又係嗰個問題㗎啦。會唔會取代人類工作定點樣？咁再嚟另外一樣嘢就係我發覺呢個 topic 咧，其實係有時喺社交媒體好難傾。係啦，呢個一陣我詳細講，但係我哋講一講而家係咩狀態先啦。2025年嘅10月，而家 AI 係咩狀態啦？咁去到其實我諗呢3-4年咧，其實2-3年咧，都係 keep 住有人問㗎啦。跟住AI 做成點啊？你哋行業會唔會受影響啊？尤其是我做 IT 嗰啲，喂，第日係咪啲仔女係咪唔使學 programming 啊？點樣？係咪呢行會失業㗎啦？我咁即係有逐行有啲人問係咪我呢行會失業啊？咁樣咁嗰日我去問就係話其實咧我自己去做嘢啦，我自己返工嗰度咧，我諗50%嘅 performance 咧都係同 AI 有關㗎啦。咁除咗同 AI 有關嘅即係 programming 啊嗰啲嘢之外啦，咁用 tools 其實我哋都用好多嘅。咁甚至去到而家即係有啲人就會 copy and paste 個 AI 嗰啲度做啦。咁我公司用緊 Google 其實已經 integrate 埋落個 Gmail 度啦。如果你用緊商業用戶嘅話，咁基本上咧你可以 draft 咗大約你要覆個客啲乜嘢，然之後叫佢用邊個通幫你覆個客咧，佢係可以幫你完全搞掂晒嘅。咁另外一啲就係無論生活嗰啲嘢又好，有啲完全冇 idea 又好啦。咁作為一個起始點係絕對有用嘅。咁我亦都可以教緊我啲親戚嗰啲咩用啦。當然啦，退休人士就 pick up 會比較難少少啦。咁如果而家講話做日常工作嘅嘢，即係有啲 coding 有關或者 settings 有關嘅嘢咧，其實大部分時間都係 consult 緊 AI 究竟嗰樣嘢應該點樣做。咁當然佢俾你嗰個合理性唔係咁高嘅，即係都唔係100%你直接跟 follow 佢做就得㗎啦。咁你都要不斷重複地做，但係個 efficiency 都提高咗50%到啦，我估。甚至係冇 AI 根本上就冇辦法用咁短時間做到呢樣嘢嘅。咁係好啦，咁啲人問就係問咁我去 describe 我份工咧，其實咧我哋去面對啲 IT 嘅問題咧，其實以前同埋而家都係一樣噶啦。有個客問你一樣嘢，跟住你唔知，跟住你走去 Google， 係啦，以前有 Google， 而家有 AI， 跟住就問咗你呢個問題，跟住佢又彈一大堆嘢出嚟，然之後咧你就解釋翻俾個客聽，呢樣嘢點樣發生，人應該點樣做，咁就點樣做處理到佢噶啦。咁其實咧以前就 Google， 然之後睇堆文件，而家就 AI 去睇堆文件，然之後再答你咁樣。其實由頭到尾冇分別嘅。咁有最大分別係咩咧？係咪最後尾AI 可以取代埋我部咧？咁其實咧暫時嚟講 so far 都見唔到嘅，因為個客係完全冇你個 domain 嘅所有知識。然之後 AI 答你都好啦，或者 Google 答你都好咧。咁雖然佢係即係 AI 又可以好詳細咁解釋每一樣嘢俾你聽，即係正如我哋去睇醫生或者我哋去配藥咁樣，嗰堆藥嘅資料的而且確喺個網絡度全部都有㗎啦。即係話有醫生開咗 A 呢隻藥俾你，咁隻藥有咩副作用咧？大家都即係有好奇心嘅寶寶都會做㗎啦。有咩副作用咧？我要估計會有啲咩事發生咧？呢個食得多會有咩唔好啊？咁又有啲人講話係呢個症狀係乜嘢啊？咁
呢堆資料其實我哋而家成日都做嘅。咁但係你去揾 AI 係可以答到你晒所有呢啲嘢啦。準唔準確我哋其次再講啦。你多啲reference check 其實都可以 confirm 到啲資料真定假啦。咁但係客人或者係一個使用者，其實好多時候佢根本上就冇咁多時間去 acquire 呢堆 background knowledge 佢其實好簡單嘅啫。佢要 make 一個 decision， 嗰樣嘢應該要點做。佢想要仰賴你嘅 knowledge 去做嗰樣嘢。咁我哋即係我嗰陣時就叫自己做 Google 嘅廟祝啦，即係好似嗰啲 Oracle 神諭咁樣喺呢個Apollo 嘅神殿咁樣。然之後咧，你有嘢問佢，佢就問個神講完啲嘢翻嚟之後，你再解釋翻，即係解簽俾人哋。咁其實我哋不嬲都係做呢個角色嘅。咁但係點樣去傳譯攞翻嚟嘅嘢咧？咁嗰樣嘢就係我哋每個叫做 expert 喺唔同嘅 field 去做到嗰樣嘢。咁所以你話短期內會唔會係冇錯？嗰個問簽嗰人可以再繼續問，可以查晒啲資料，佢上 Google 都可以揾到晒所有資料翻嚟。但係佢冇嗰個時間，亦都係嗰個唔 efficient 啊，即係唔 cost efficient 嘅。佢寧願係揾我哋去攞一個結果，好過佢自己去慢慢睇嘅。係啦，咁呢個至少係我諗未來5到10年之間都未會改變嘅事實啦。咁雖然對市場係有 impact 嘅。因為一個 expert 即係可能呢個醫生咁樣啦，我中意攞醫生做例子嘅，係啦，我一陣間解釋點解。即係呢個醫生，佢醫生如果佢有個 computer aid 佢做一啲 decision 或者去決定一啲嘢嘅時候咧，其實佢能夠去接待或者去診斷嘅病人嘅數目係增加嘅，係啦。咁我點解會中意用醫生做例子咧？就係因為醫生本身係一個我哋叫咩剛性需求，即係一個 inelastic 嘅嘢嚟，即係話係你可能有多咗其他病症會睇，但係一個社會嘅有幾多，即係我假設係唔係頭暈身慶你就去睇嘅嘢啦。咁其實個醫療資源咧，呢一個 population 會發生嘅病症嘅 number 咧，其實如果你係去睇到嗰個程度嘅話咧，係有 limit 嘅數目嘅，因為我哋同即係可能700萬人有幾多人會有咩病咧，咁係會有一個 limit 數目噶嘛。咁所以佢唔會因為啲醫生嘅 efficiency 增加，然之後突然間有 demand 增加噶嘛。呢個有一個 inelastic 嘅狀態嘛。咁當然多醫生嘅話，啲醫生可以調過去其他唔同嘅 discipline 啊，或者係一啲唔夠人嘅地方啦。咁但係嗰個 efficiency 提高咗嘅話，其實就會即係呢樣嘢有機會令到，如果而家都係講緊我淨係講兒科嘅醫生嘅話，個數目有機會會下降咁樣，係啦。咁啲醫生可能要轉去唔同科啊，或者係佢哋每一個醫生再睇得深入少少啦，但係 efficiency 係會提高咗嘅，係啦。咁呢個其實係主要我睇 AI 對現代 impact 啦。咁有啲朋友問過，咁我就將我呢樣嘢就錄翻喺我台度同大家再分享一次啦。咁再嚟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話，其實討論 AI 咧係有點而難度嘅，即係尤其是當我哋牽涉到一啲叫做art 啊，或者去叫做創作性少少嘅 topic 入邊咧，其實係我點講咧？呢個 topic 有啲去到個意見嘅兩極性係勁到好似一啲環保議題或者係講緊一啲政治議題嗰個狀態，即係好多時候一開口講，大家個情緒已經比較高漲，好難去討論嘅一堆嘢啦。咁我自己係有個概念啊，即係我尤其是我一個科技人啦，咁其實我就係擁抱新 technology 嘅。咁但係嗰樣嘢點樣應用同埋呢個世界點樣用呢樣嘢咧？咁呢個係值得係大家去討論嘅。但係而家即係好難去講呢樣嘢，我覺得有啲可惜嘅。咁我覺得嗱，但係雖然係咁講啦，但係我已經講咗個頭啦，咁我講埋我自己嘅諗法啦。我唔講係咪贊成用 AI 定唔贊成用 AI 嘅嘢啦。咁我覺得現時嚟講喺個社會對 AI 評價兩極化啦。咁其實我哋喺我哋而家呢個狀態咧，即係話有好多 AI 嘅嘢，你覺得信唔過或者係咩嘅話，其實我哋有一個習慣嘅轉變係進行緊嘅，呢個係我其中一個 finding。個習慣改變進行緊就係講緊咩咧？人類係會用一個簡易嘅方法去容易地判斷一啲嘢嘅，係啦。咁呢個係人類嘅習性啦。咁點解我點樣可以講話呢個人性嘅習性係點樣咧？
即係話例如考試制度嘅出現，就係用點樣為一個好低嘅 cost， 我哋可以大約分到嗰個人究竟佢適合讀書或者佢嗰個即係點講咧？佢能夠做啲嘢上心嘅程度有幾多？其實我係睇緊 a bunch of 呢個 correlation 嘅 attribute 嘅。好啦，咁即係話你去請一個大學畢業嘅人，咁至少咧佢係會能夠好穩定咁樣上堂啊，佢能夠交足功課啊。其實好多時候僱主去揀一堆大學畢業生嘅原因，其實佢只不過係想即係嗰堆人係嘅呢堆有頭先呢堆 attribute， 然之後篩咗一輪，然之後我喺揾嗰堆人去翻工嘅啫。其實本身唔係一樣好公平嘅嘢嚟嘅，但係我哋就 set 咗一個好簡易嘅測試，即係淨係睇你呢個 attribute 就估計佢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啦。咁好多嘢其實人類都係咁樣嘅，即係我用一個好直觀嘅方法，用一個好簡易嘅測試方法嚟，唔係用一個好詳細，即係嗱你認識一個人大約你見佢個 first impression， 其實你已經係睇緊個人嘅衣着啊，嗰人講嘢啊，或者佢用緊某啲字彙啊，你去約略用一個好短嘅時間去判斷究竟佢約略係一個咩人，係啦，咁係唔準確噶嘛？嗰個人可能係着得好污穢，但係一個非常勁嘅學者定係點樣？其實有呢啲 case 出現嘅。咁但係我哋人類為咗生存，或者我哋係作為生物啦，我哋好迅速咁判斷情況咧，我哋就會用一啲叫做 correlate 嘅嘢去判斷一啲事物嘅。即係頭先我講靚唔靚仔啊，着衫好唔好啊，即係佢會唔會嘥時間啊？即係我哋睇佢用時間去整理自己儀容嘅話，咁佢 at least 咧就係一個注重細節嘅人啦。即係我哋會將呢啲嘢做一個 correlation 咁去做一個判斷嘅。咁 AI 出現其實最大嘅 impact 係咩咧？以前嘅嘢即係話例如你睇個 video 做得好華麗嘅，啲圖做得好好嘅，咁啊或者可能相或者畫啲 detail 啲細節度畫得好高嘅，咁我哋會有習慣咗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啲文字好長或者咩嘅話，呢個人至少都擺個心機落去雕琢過啲字，或者係佢幅圖嘅細緻度畫得好高，咁所以咧呢一堆咁嘅 attribute 咧，同有內涵或者有心機去做嘅嘢，呢堆即係你擺好多時間先做到呢樣嘢。其實我哋習慣咗有一個 correlation 喺度嘅，係啦。篇文好長，咁佢至少寫咁長嘅話，至少都有諗過或者係值得睇定點樣，即係會有呢啲咁樣嘅 correlation 喺我哋習慣咗個 perception 度發生嘅，係啦。咁變咗嗱，呢個係我哋未有 AI 之前嘅一個習慣啊嘛。咁好啦。AI 出現就係佢好擅長地將一啲嘢用一個最容易學就係學咗個型先啊嘛，即係啲咁樣究竟嗰啲字用咩靚嘅詞彙，用啲好深嘅詞彙，令你覺得嗰樣嘢可信，係啦，佢有個 training train 到呢樣嘢，佢未 develop 到入邊嗰個深度同埋 concept 之前，但係佢做到嗰樣嘢，好啦，咁大眾去見到呢嘢嘅時候就會開始混淆啦。有人以前做開揾好多心機去做呢樣嘢，咁佢一定會即係你要掉咁多 resources 成本去做一個靚嘅嘢出嚟，咁你大約都會掉同等或者低少少份量嘅成本去諗一諗個 content 究竟係咩，做 research 然之後先值得你放咁多嘅 resources 去做一個咁樣表面上睇落去好靚嘅嘢。咁 AI 有 kind of break 咗呢一個 equation。咁所以你要見到嗰樣嘢，佢好華麗，佢會做得好似好靚好細節，咁但係點解個餡原來咩都冇嘅？咁呢個落差咧，其實係我哋係有啲過咗龍咁樣去覺得個 AI 啲嘢實在太差，即係好似以前就係我哋阿爸或者或者祖父嘅時代，呢啲係化學嘢嚟嘅，整落去又出脆嘅，又話好勁，咁而家又唔得嘅咁樣，大約係嗰個時代嘅而家嘅翻版。咁所以呢一個 perception 好快會改變嘅，即係話人類就開始會習慣，原來我哋揦嘢多啦，個樣好華麗嘅，實際上係未必係代表有 content 嘅。咁其實呢一個有機會係一個轉變嚟㗎，即係究竟我哋終於用另一個方式去判斷呢啲嘢究竟有冇一個內涵或者係值得睇嗰樣嘢。我而家唔再由個樣睇啦，即係你見到張相見到好好笑嘅嘢，其實你都會話喂，係咪 AI 嚟㗎？係咪真係發生㗎？嗰樣嘢好似 too good to be true 咁樣，即係人類個 perception 其實會跟住呢個改變嘅。
咁下一步就係咁我哋新嘅方式點能夠去辨別呢啲係值得睇定唔值得睇咧？好啦，我哋由呢個環境證供係唔得㗎，或者係我哋以前係睇一本書，有人出咗本書，嗰本書咧佢至少有翻咁上下先出到本書㗎嘛。咁隨住印刷嘅成本下降，其實又係呢啲嘢咩？咁有報紙，你整緊報紙報過，即係我哋聽啲長輩聽，報紙報過，電視報過，有咩理由係假啊？個原因個 logic 其實同我頭先講嘅嘢一樣嘅，就係話佢掉咗咁多成本入去做呢樣嘢，點解佢哋會報啲假嘅嘢出嚟咧？咁所以嗰啲嘢應該係真嘅。長輩嗰個理論係咁樣啦。咁當然佢哋嗰個時代又未必會有呢啲咁樣嘅媒體機器啊，或者咩會出現啦。咁但係我哋去觀察嘅嘢就係話呢樣嘢要慢慢轉。咁好啦 ，credibility 呢樣嘢我哋究竟未來會係點樣樣咧？會唔會係變咗 KOL 或者KOI 咧？而家叫即係啲人嗰個 opinion leader 佢講嘅嘢會可信，因為我唔能夠再辨別啲嘢究竟真定假同埋咩嘅時候，我係會 follow 一個 leader 嗰樣嘢啊，還是係另外一方面，我希望啦 critical thinking， 大家去自己去揾資料去抄啲嘢翻嚟。好啦 ，AI 究竟呢個 tools 係咪我哋又調翻轉？我哋見到呢嘢嘅時候，我哋唔信唔知佢真定假，我哋又做 AI 攞嚟做 research， 究竟去 check 翻啲嘢真定假，或者係啲嘢明唔 make sense，或者我哋去用另一個方式去 build up critical thinking， 究竟係咪會往邊個方向發展咧？係啦，即係究竟係我哋會求其揾啲人信咗佢，呢個我覺得冇好啦。即係好多人係做呢樣嘢。你見19年之後咧，有啲人係某個 YouTuber 講啲嘢，嗰個就係真㗎啦。嗰個人分析好叻嘅，所以嗰個嘢就係真㗎啦。有啲人係咁樣嘅。咁有啲人就睇完出嚟，我都要睇下你呢樣嘢係咪真係啱。我要揾網頁，我要揾 Wikipedia 查下呢啲資料個背景個邏輯係咪咁樣樣，係唔係你講咗我就算嘅？咁我期望世界係往呢個方向發展啦。咁但係究竟點樣咧？究竟 post AI 唔係 post AI 即係 AI 型啦，而家 AI 型即係 AI 再繼續發展落去，究竟個時代係點樣樣咧？我哋已經開始我覺得質疑 AI 出嚟嘅結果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啦。咁亦都 AI 同 AI 本身有競爭，唔係一個 AI dominate 晒成個 knowledge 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個 tools 係點樣樣咧？即係我哋係即係 AI 製造咗一啲 content 出嚟 ，AI 亦都幫我哋做 consumption 嘅時候做 validation。究竟個世界係往緊邊個方向發展咧？咁我期望大家嗰個即係我發覺我淨係睇個樣係唔能夠分別究竟好定咩嘅時候，咁大家係咪會 drill 入去再去睇深少少，然之後去用自己嗰個諗法去分析咩啱定咩錯咧？咁樣係啦。咁今集 AI 講到呢度先，係啦，講得太長開始 cut 啦又咁另外嗰邊TRPG 我會繼續去做 content 嘅，我都約咗唔同嘅朋友去做一樣嘢啦。咁就但係都要身體再好少少啦。你聽我把聲其實都悶悶地嘅，係啦。咁希望俾多啲 content 大家，多謝大家時間。下集我哋再傾啦，拜拜。咁鐘聲響起咧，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好，我哋今日到此為止。